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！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唉，成日都好攰，冇力起身玩。小龍，做咩攰到咁噶？你嘅腎水唔足，自然會攰。腎水係咩嚟噶？五行入面，腎屬水，就似人體嘅水庫，膀胱就係儲水罐啊。原來腎同膀胱係一對噶，腎水唔足，點解會攰噶？腎水養精神，水少咗，精神就會乾啦。捱夜唔飲水都會耗損腎水噶。慘啦，我成日捱夜玩手機。唔使驚，多飲溫水，食山肉核桃就可以補腎水。哇，原來食嘢都可以補噶。飲完溫水真係冇咁攰啦。仲有啊，少飲尿，膀胱先會健康噶。以後我一定好好養腎，唔捱夜，多飲水。腎屬水，補水養腎，養好腎，遠離疲勞，日日都有精神。